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PG7279 Studio。咁今日呢係2026年5月19日，星期二。咁今日呢，新翠村呢又瀨嘢啦。咁有一架城巴屎水 Enviro 500mmc facelift 12.8米呢就停咗喺新翠村擺街。咁唔係爆玻璃啊，係引擎故障啊！見到咁初頭以為呢係有乘客爭執，係啦。咁涉事嘅城巴車隊編號係6319，咁車牌呢係 T2Z9596 噶嘛，係 N 廠嘅。咁啊，見到架車打晒死火燈啦，咁啊已經轉咗做城巴啦。咁啊1個鐘頭之前呢係已經轉咗170嘅，係啊，仲係170嘅。係啦，去緊沙田站嘅，咁啊都係一樣，個編號都係用緊舊字體嘅6319啦。咁外面呢就係未貼6319呢個字啦，可能係唔夠位啦，係或者可能需要改一改車頭位置嗰個企位啊、座位嗰啲數目嗰啲咯，要移後少少啦。咁冇計啦，咁啊，但係呢啲呢唔係呢個話題嘅，係啦，就唔關事嘅，咁啊。咁見到啦，我哋可以向後睇下。咁個引擎呢係開咗嘅，即係車尾引擎啦。咁係仲係着緊嘅啦，就係咁咯。咁啊架車呢個燈裏面呢已經熄咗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就唔會再詳細報道噶啦。咁啊，係咯。有興趣嘅話呢，你就留言俾我啦。係啦，咁啊，今條片呢就去到呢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